喂，大家好啊！哇，夏天又好似嚟緊啊！咁啊，攞咗一隻好耐冇戴過嘅 Panerai 176鈦合金三文治面6497嘅機芯嘅手錶戴下啦。咁啊44mm啦，甩條甩啊50，應該係51、52到啦。咁喺我一隻16.25嘅手腕咧，勉強都戴得唔係太過分啦。當然係有少少 oversize，因為 Panerai 帶出嚟嘅原意就係啲 oversize。咁啊，同幾個標友傾開偈啦，show 帶即係擺張今日戴咩標嘅相俾佢哋睇咧，佢都話乜原來你隻標仲喺度啊！咁其實有啲嘢咧，雖然我都係會賣嘅，但係有啲咧就真係擺喺度，寧願唔戴我都未必會賣嘅。即係譬如係啲咩咧？即係譬如係隻其實我都唔知有啲咩唔會買嘅，不過即係若干啦，即係譬如可能以前買開啲 Stowa 啊，有一堆咁嘅舊精工啊，未必會買啦。咁 Panerai 都係嘅，點解咧？即係Panerai 不斷出啦，出咗咁10幾20年啦。咁啊，由 Richemont 接收購咗之後，就越嚟越少啲特別嘢或者另外喜愛嘅嘢啦。咁呢個時期嘅 Panerai 咧，咁約莫應該都有20年前左右啦。我覺得都幾經典嘅，因為就而家唔會再出嘅三文治面啦。咁玻璃咧就突得比較拱得比較勁嘅。但係如果你帶個 Panerai 游水，你就知道咧，喺水入邊咧睇嗰啲面咧，個佈局係好清晰嘅。咁而且佢三文治面咧，亦都比現有嗰啲咧做得比較深啲嘅，即係嗰個 3D 嗰個感覺，同而家現行嗰啲款好唔同嘅。咁加上鈦合金啦，加上一個容易維修嘅6497機芯咧，雖然啊啲嘅機芯據聞咧，好多時候拎去維修嘅時候咧，都係冇 ETA 嘅零件可以替換到嘅，一定要上行先得嘅。但係我啲點冇得證實，因為啲錶我都唔係成日戴，亦都手上呢個機芯比較損耗少，咁變咗咧就暫時都 touch wood 唔需要有洗油嘅需要。咁但係咧，隻咁大嘅錶用鈦合金咧，咁啊的確係好舒適易用嘅，而襯咗一條咧。之前就買啲老番帶啦、淘寶帶啦，咁啊戴親咧都係戴1-2個月就爛。咁收尾又得幾心肝啦，去 Rubberbee 咧就買一條咁嘅帶。咁的確佢嘅膠帶質素高嘅，同 AP 嗰啲咁嘅膠帶咧質素相若。咁當然唔平啦，成1600-1700啦，但係戴咗成年零2年咧都冇任何損耗啊或者好舊化嘅問題嘅，亦都好挺。咁呢啲錶咧，作為夏天戴咧，我都覺得係幾好嘅。即係尤其是夏天，你諗唔到戴咩錶嘅時候咧，喺手上20-30下鏈，跟住擺上手咁樣又舒適，又幾型格，亦都幾襟睇，佈局好平衡。咁啊，不得不讚歎一隻好似好大嘅錶，但係戴上手又唔係好大嘅感覺咧。Panerai 做大錶咧，的確咧係表姐嚟㗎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唔知大家點睇啊？咁啊，同期啦，咁我攞翻隻寶珀 Blancpain Fitted Phantom 嘅 Bathurst Gap 咧，咁啊擺咗出嚟賣啊！咁有興趣啊，可以喺我下邊個 post 嗰度有條 link cap 去睇下咯。咁啊，都幾抵買嘅，我覺得。即係鈦合金藍面咁全齊。有啲朋友好中意嘅買單咁樣，咁一般呢啲錶都係賣緊，以前賣到6頭嘅，諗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可能5尾啦。咁我5中到，咁啊有興趣撳入條 link 睇下咯，係咯。咁啊50層同佢感覺又好唔同嘅，50層精緻好多，少嗰啲粗獷性，雖然都係鈦，咁呢隻普通嘅應該係2級鈦啦。咁而寶珀嗰隻咧，好似係23鈦。其實我唔係好了解23鈦係咩咧，但係應該係一啲比較硬度再高啲、抗腐蝕性再強啲嘅鈦合金手錶啦。咁賣得你嗰啲錶嗰隻咁嘅 Fitted Phantom 50層45mm，其實定價都幾貴㗎，而家去到13萬幾。咁啊，雖然而家有42mm 出咗，但係我都覺得40mm 係經典好多。而個面盤亦都有2層 layer 咧，亦都係比較 classic 啲。咁啊，各有捧場客啦。咁但係如果啲錶當去到真係3-4成價錢咧，咁我就覺得都係好吸引㗎啦。無論機芯、錶殼、造型都係一等一㗎啦。咁啊，一隻 Datejust 價錢就買到隻50層咁樣，
唔知究竟係有時而家有啲標定價太貴啊，淨係唔知可能標迷少咗啦，應該咁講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有時可能啲人會覺得買隻 Datejust 咧係開心過帶隻比較辨認度高啲嘅50層。咁都幾無厘頭啊！揸住隻大標，但係都係鈦合金啦，都係運動標啦，都係潛水標啦，都係300米啦。純粹講下，都幾中意呢隻177同埋我放售緊嘅寶珀50層。多謝各位。